上次講到以撒60歲嘅時候，利百加生咗一對孖仔，大仔叫以掃，細仔叫雅各。以掃好叻打獵，以撒特別鍾意佢。雅各佢就牧羊，好得到利百加嘅歡心。有一日，以掃出咗去打獵喎，雅各呢就喺屋企煲紅豆湯。以掃返到屋企，又餓又攰，就請求雅各俾碗紅豆湯俾佢食啦。佢滗咗一碗又香又熱嘅紅豆湯，以掃就想即刻咕一聲吞佢落肚，但係就俾雅各阻止咗啦。咪住！你想要咩做交換條件啊？以掃好心急咁問。阿哥，如果你肯用長子嘅名分同我交換，我就俾你食呢碗湯啦。以掃就即刻話啦：切，我都就嚟渴死啦，仲要個長子名分做咩啊？好，我同你交換。成交，你可以食啦。好味啊，好味啊！嗱，阿哥，你已經用咗長子嘅名分同我換咗紅豆湯，咁以後我就會代你去承受長子嘅祝福，仲有阿爸俾你嗰啲產業都係我噶啦。唉，得啦得啦，咁長氣。哇，正啊，好味道。就係咁，以掃因為一時貪食，就用一碗紅豆湯買咗長子嘅名分，失去咗神喺佢身上特別嘅祝福。過咗冇幾耐，以撒叫以掃嚟到佢嘅身邊。乖仔，我已經好老啦，又睇唔到嘢，我要趁我死之前為你祝福。你而家去打獵，將啲獵物煮俾我食，然後我就會將所有嘅祝福都俾晒你。佢嘅呢番說話俾利百加聽到晒喎，利百加即刻衝去到帳幕嗰度揾雅各。阿哥，我最愛嘅乖仔啊！你阿爸要將所有嘅祝福俾晒你阿哥以掃啊！你而家即刻去攞2隻山羊，整成食物服侍你爸爸食，跟住再將山羊皮包喺手同埋頸上面。當你爸爸摸到嘅時候，就會以為你係以掃。佢就會將啲祝福俾晒你噶啦，快啲去啦，乖仔！於是雅各照佢媽媽嘅吩咐，攞咗以掃件衫嚟着，又將啲山羊皮包喺手同埋頸上面，之後去到以撒嘅面前啦。啊！我聞到以掃嘅氣味啊，佢係咪嚟緊啊？係啊，老公，佢嚟等你俾祝福佢噶。父親大人，我預備咗你最中意嘅羊肉俾你啊！啊，嚟啦，寶貝仔，過嚟我呢度啦，等我摸下先。呢隻毛茸茸嘅手係我嘅大仔以掃啊！父親大人，你食啦。好，好，而家你過嚟啦，我要將神嘅祝福傾倒喺你嘅身上，願你作你兄弟嘅主。呢個時候，以
掃啱啱打完獵返嚟，又將食物送到以撒嘅面前喎。父親大人，我嚟領你嘅祝福㗎。傻仔，我啱啱祝福咗你啦。啊！我啱啱打完獵返嚟啫喎，係雅各啊，係佢偷咗屬於我長子嘅祝福啊！就係咁，以掃失去咗長子嘅名分，又失去咗父親嘅祝福。